好啦，而家上咗機，阿女出咗世之後第一次出差。正式踏入 day one，我一陣間要去睇中醫，我而家就去食個早餐。好曬啊！今日豬豬塊面熱到紅卜卜咁樣。嘢食終於嚟到，跟住呢個又喺度扭緊計，跌咗啦喺呢度啊！揸住啊，自己揸住。係啊，要食餅餅。啱啱淨係飲咗90左右咋，唔肯自己坐車，要我咁樣抱住佢食。終於入咗地鐵站。今次睇中醫係想睇胃痛，我唔知係食錯嘢啊，定係我脾胃唔好。到咗，但係醫生未到，唯有食住手指先啦。我哋係咪啊，豬豬？第一張咯，我執咗2包藥，睇咗250蚊，而家約公公婆婆去飲茶咯。爸爸頭先轉咗機，而家應該仲有個零2個鐘就到。經過咗12個鐘頭機，終於到咗土耳其伊斯坦堡，就係坐到腰都痛。媽媽咧，食西瓜。而家呢間找嗰間你講你哦，我哋翻到屋企換咗件衫，而家沖少少奶奶，睇下瞓唔瞓到個晏覺。瞓咗 BB 瞓啦，沖個涼先啊！而家5點幾，又係冇耐性嘅小朋友食飯嘅時候啦。呢度，同媽媽食飯啦，你食西瓜，唔食奶但係食西瓜，係咪？口水真係好核突啦！飲完180ml奶，終於瞓咗啦。又瞓醒咗啦！啲淘寶到咗啦，我屋企樓上裝修，諗住買呢個俾 BB，係咪好 Q 啊？一個箱嚟嘅，哇！呢個箱咁方便㗎，係搞掂咗，攞嚟擺玩具。有個小朋友喺度屙緊屎，我哋要去洗 pat pat 啦。我要俾爸爸睇啊！Sabes que debería estar contigo. Sabes que no creo que te haya gustado. No me importa si lo haces o no. Sabes que 豬仔同爸爸 Zoom meeting 啊，佢哋要。Zoom meeting 要去。係啊。食完早餐，跟住陣間就出發去工廠，準備 training 嘅第1日，係咪食先 ？This for you. This presents from Hong Kong. Coffee beans. 抹咪咪，抹完咪咪就去沖涼咯。我哋好搞笑啊！你個口水肩，成個圍裙咁。係啊，要幫你放水啊！你過嚟啊，你過嚟陪我啦，唔好扭計啦。喂，你唔好扯我啲頭髮先啦！你食飯啦，好冇搞？今日係 Day 2。佢好中意呢隻噗噗，唔知係咪因為佢顏色特別鮮豔，因為其他公仔係咁嘅色，佢一拎住咧，佢就會想咬佢噶啦。要入房配完瞓覺嘅氣氛啦。你食完奶奶唔係瞓覺嘅咩？而家係10點鐘，今晚唔知玩到幾點。突然間難玩嘅，我唔瞓覺。唉，今晚幾點啊？我唔記得。哎呀！而家係夜晚嘅7點鐘，個天仲係光到咁樣嘅。啱啱搞掂晒啲嘢，跟住翻去酒店，去呢個 supermarket 嗰度睇下有咩買，要買翻啲水。酒店冇水提供，呢度啲人個個都係飲水口水。水。
哇！呢、個好正啊！呢、個好似係 shellfish 嘅 stock， 大玻璃樽嘅打爛，但唔係超級市場嗰度。咁有呢個最出名嘅橄欖油咧，啲火腿啊，慢慢俾啲同事嘅，咁仲有啲餅乾啊，跟住有啲魚獲啊，慢慢俾我嗰隊嘅呢個係，而家都9:30幾啦，拜拜。又到我哋試糊仔嘅時候啦。好食啲喎。你喺度玩咩啊？玩口水啊你？你坐到大爺咁嘅，佢有時會突然間好認真喺度摸自己隻手，覺得好搞笑。媽媽都有。有冇掛住爸爸啊？我都唔敢提太多爸爸，我驚佢一聽到呢會觸動神經，跟住開始扭計。佢一到夜晚呢，我就要幫佢着長衫長褲，因為佢褲皮褲得好緊要嘅。我有時會直情會幫佢笠埋個睡袋添㗎。我哋今日講呢個啦，通常都係爸爸講。快啲，媽媽好認真講故事。林生星期5先起程翻嚟，跟住星期6先翻到，仲有2日要捱。同埋咁啱，今個星期我妹都去咗旅行咯。不過佢今個星期5就翻嚟㗎啦。跟住會片片飲奶。呢個朋友送咗好多衫俾你啊！哎呀，咁樣嘅，仲有2隻耳仔喎。你諗住6月去迪士尼啊 ？One Piece 外套而家可以着嘅，多謝姨姨。而家幫你戴口水堅死啦！你落咗樓下行維康，要放下電啊！琴晚瞓得唔好啊！爸爸啱啱 send 咗上嚟話食緊啊！呢幾日好辛苦，想買條雪條啊雪糕獎勵下自己。想食呢個，真係幾好食呢個雪糕係，佢入邊係有焦糖再加雪糕，個威化係超脆咯。嗱，袁家家翻嚟，我哋抹面面先，沖涼啦。沖完涼又晚飲奶。佢啱啱又嘔啊！一陣間應該要再餵多次佢先可以瞓覺啦。好啦，嚟到最後一日嘅朝頭早，我哋晏晝喺佛倫斯行一陣，跟住又返香港。經過埋呢間咖啡超香，即刻入去買 Espresso Tonic， 相當出色。Hello， 餅餅你又食，糊仔你又唔食。姨姨返嚟啦，你有冇掛住姨姨啊？冇，又嚟到每日嘅 routine。佢而家已經解鎖咗呢張凳啦，毫無作用啦，前面呢嚿嘢。姨姨買咗好多嘢翻嚟，點解你可以買1個篋？你咪帶1個篋去，你要買翻1個篋俾我？你自己有冇買嘢㗎？而家我身着住林生件衫，睇落就大部分都係 BB 嘢同埋零食咯。白雞晚喺度。爸爸 ，Hello 爸爸，爸爸我哋好掛住你。Hello 咁，早上唔叫媽媽嘅，媽媽喺出邊做嘢啊，唔肯食奶啊，食咗60左右就停咗啦。豬豬睇書書，你中意聽人讀書係咪啊？哎呀，開心！我哋今日去接爸爸啦，係咪啊？爸爸話佢早咗到，早咗成個鐘。我哋專登着咗呢對襪接爸爸。I love it。而家等緊爸爸出嚟啦，佢話等緊行李。嘟
豬，豬豬，爸爸，hello，hello，好耐冇見喎，做乜嘢？爸爸，好啦，係咪？好耐冇見喎，我哋。冇見到佢塊面敏感啊！見到啊！好熱啊！呢幾日佢熱到出晒疹啊！